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更新下個魚缸嘅狀態。咁嗰啲之前咧就俾嗰啲氣泡草侵襲啊，成缸嘅氣泡草。跟住咧，我就去買咗一隻綠寶石蟹，佢係同我全部食晒。食晒之後咧，依家過咗唔知1、2、3個月啦，跟住就變成呢個發絲組啊！你見到我成嚿石咧，依家咧黃咁一條條，好似發咗毛咁。跟住咧，有啲枯萎咗嘅珊瑚咧，即係白化咗嗰啲地方咧，佢都生晒啲藻出嚟。咁嗰啲藻咧，應該就係發絲藻。我個缸冇嘢食，冇嘢會走去食呢啲藻。咁我咧依家決定咗咧，就買一隻假綿羊蝦返嚟，睇下清唔清到佢。同時間咧，我仲加咗個造流，見唔見左上角嗰度有個造流？因為之前就係得右下角咧嘅後邊咧，喺對住個缸底嗰度吹嘅。依家咧我加多一隻，本身其實呢隻應該都加喺後邊嘅，但係冇位擺嘅，因為已經周圍都擺滿晒啲珊瑚喺個背脊嗰度。咁咧，依家就唯有擺喺前面啦，對住嗰個過濾槽嗰個入水位去吹啦，順便除多啲油膜啦。咁自從加咗呢一個造流之後咧，個缸裡面嘅水流就勁咗好多。依家暫時就擺咗一日咧，啲魚咧就好似游得好吃力，但係咧嗰啲珊瑚嘅狀態咧，好似就開始已經靚咗啦。唔知可能因為我之前真係嗰個造流太弱，咁我依家再繼續咁樣擺多一排，睇下有咩變化，然之後先至再更新。咁依家我哋近少少再睇下啦。有兩棵珊瑚啦，同埋有兩棵嗰個叫做之前分裂咗嘅海葵啊，跟住呢個啦，最靚呢個綠色呢個啦，綠長枝啊，我唔係太記得啦，因為近排好忙，咁冇乜打理個缸，名都唔記得啦。跟住上面呢個綠貓骨，之前壞燈嘅時候枯萎咗一半，依家剩翻發光嗰啲位咧就仲未枯萎嘅，都成個月啦，嗰頭頂嗰少少捱咗成個幾月啦。換翻支燈之後佢就即刻捱住冇白化。咁啊呢個啦，呢個係直頭重新生翻添啊！咁呢度有啲啦，有啲多咗出嚟，唔知擺邊。我一買咗個兜裝住佢，有2塊哦。跟住呢塊剩翻2粒仔嘢。呢塊啊，隻假綿羊蝦喺度食緊啊！係啊，好努力咁樣食緊啲藻啊！希望佢唔好咁快俾嗰個醫生蝦食咗啦。不過隻醫生蝦依家俾小丑魚啄晒啲鬚咧，佢冇咁大殺傷力。佢依家長期匿喺啲石頭後邊。呢度長期匿喺呢一個位，佢唔敢出嚟，啲鬚俾人咬晒。之前啲腳都冇咗2、3隻，跟住脫下殼咧，又生翻少少出嚟。呢度有2棵嘢啦，都俾嗰個綠寶石蟹推到冧晒，都冇時間執翻佢。遲
遲下先至再睇下夾翻佢靚仔啦。咁呢個啦，呢個本身3粒嘅，依家變細嗰粒直頭縮到唔見咗，喺度先？係咯，縮到消失咗咁滯。呢個喺度食緊嘢喎，啲觸鬚伸晒出嚟，再清楚少少先。觸鬚伸晒出嚟啊！見到啊？啲觸鬚伸晒出嚟，即係代表佢食緊嘢。呢啲啦，呢啲都伸咗啲觸鬚出嚟，係嘛？加咗個造流之後咧，依家啲珊瑚嗰個狀態靚咗啊！之前唔係太識左搖右擺，依家飄下咁，似上網人哋嗰啲狀態，應該可以幫助嗰啲珊瑚排出嗰啲排泄物。一排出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俾啲流吹走。咁啊，呢棵應該就剩翻啲，應該就豬豬㗎啦。遲啲得閒少少先至再搣翻佢出嚟啦。呢個好啦，咁就係咁啦。